攞嚟。喂，今晚食乜？你做乜搶我台詞啊？搶我台詞啊！我問你今晚食乜，我問住噶。你食乜我咪買乜咯，我俾你抽啊！嗱，我整定晒噶啦，氹你翻你噶啦。嗱，你抽啊咪向食得向。乜嘢？雞炆花螺喎。花螺炆雞係嘛？係啊。雞炆花螺得啦。去。睇下仲有咩食？花螺炆雞，啱啱選咗最唔係咩？雞炆花螺，四張嚟。咩意思啊，老豆你？咩意思啊？咩意我思啊？哋估得到好咪有好嘢食咯，個估唔到咪冇好嘢食咯。但係你幾張抽獎全部花螺炆雞喎，雞炆我花梗係都螺，食齋咩？俾你耍氣。好，嗱翻條屁先。比家超，你知唔知邊個係比家超啊？老豆知，我你啊。好笑啊！今日嘅好似俾人點笑月咁。哇！你啲盔甲花螺貴貴啊，老豆。嚇，貴貴啊，咁大隻個。撩屎啊！你最中意嘅雞背脊。好嗱，食雞又搞掂，要話菜。其實食乜嘢嘅雞係最好啊？嗰家食角啊，食角食楚漢，晚黑擺籠就食角，日兜風就食楚漢，食昆蟲，啲雞就最靚啦。落芡，芡多就得噶啦。生抽、燒酒，少量生粉。啊！啲燒酒好香啊！啲芡晒晒佢，咦，正喺喐噶啦。啲水。我以為你流血啫，唔係，流。咦，你啲水換咗。灰色嘅。唔係咯，乾淨晒。好，嗱，呢啲嘢要拉水啊，乾淨衞生啲啊，一滾起就得噶啦，咁先易入味嘅。索芡先易入味。係啊，咁啊你生入去佢咁入味嘅，佢入面有啲水頂住晒出嚟啊嘛，哦，到味好嘅。我咁樣嘅。好。把啲花螺飛水之後，甩晒喎啲鹽。咁就係點解等佢甩啲鹽？啊，仲有粒豬肉啊，我食夠啦，俾佢鍋嘅先，鍋香嘅先，鍋燒豬肉。啊，好香啊！一制豉油即刻。呢樣嘢當咗都鬼真味。好，我哋食豬肉一定係要咁食嘅。係，你飲你點整，我就係要咁整。一落油，係啊。倒佢落去啊！哇，咁多個。呢隻雞湯乾淨有6、7斤啊！好揦辣嘅，即係又唔使煎熟嘅。唔使嘅，而家煎住個揦辣椒嘅。喺油薑起落去，好，咦，起晒，好香啊啲雞好肉，落去，幾大煲啊！啦啦令。豬肉啊，一定要攞豬油去。哇！啊，兩嚿雞，哇，睇起身好似好好味咁喎。梗係啦。因為佢係海鮮同雞嘅，好搭嘅。各有幾耐啊？要10分鐘到啦，中火先得嘅。哦。好，炸燒酒。哎呀喎！好處啊，整啊！幾多蠔油佢啊？雞同蠔油絕配啊！唔少麻油，咁多啊！好，嗰條粉。呢部機。你今日幾執醜㗎？你仲好意思講我執醜？幾執醜㗎？香到冇朋友喂！花螺炆雞，正錯一個，好事成雙。開飯，今日飲翻啲勁酒補補啦。最近阿爺剪片啊，唉，攰到阿媽都唔認得。斟酒，開飯。嗱，飲呢啲幾啊，好過你成日飲埋晒啲嘅碳酸飲料啦。冇飲開啊！呢個嘅飲起身翻嚟溫和，可以暖身，仲可以幫身體補充能量啊！你女先，正啊！
你食都睇睇你，執頭執翻你㗎你。哎呀，今日食乜嘢執頭啊嘛，炆魚啊嘛，我講啦，呢度啱。啲花螺真係入味喎，老豆。講到咁都入味㗎，零雞仲入味嘅。好食啊！試花女啊，真係好似啲花女入晒雞味好嘅。花女問雞，雞問花女。飲啊會飲啊會飲。你隻雞仲勁添。你個煲見就見到啊，吉之島好似我仔買吉之島買嘅。依家有好多嘅乾香，但係啲雞始終係冇朋友啲雞咁靚，係咪啊？梗係啊！屌你咩蛙醬啲放養雞，唔係啊！你呢幾多係放養嗱？呢個批量放養，但係毒都食翻咧。